各位你好，我個名叫做李錦良，我係個 Affinity Real Estate 嘅經理。今日歡迎你睇呢間大靚屋，係3897 Central Avenue，喺 Fairfax California。呢間屋咧隔離就係個 American River， 同埋咧你可以睇到個 Sierra Mountains。如果你想睇呢間屋咧，你歡迎打俾我916-537-2963，就係916-537-2963。我歡迎你打俾我，唔該晒。今個月嘅 Realty Tour TV， 我哋睇呢間大屋喺3897 Central Avenue Fairfax California。呢間屋咧有6個睡房、5個半嘅廁所，有6000尺同埋1個 acre。間屋咧喺個 American River 隔離。行到入去呢間屋咧好開，同埋咧入去你會見到佢好乾淨。行到入去咧，你會見到嗰個樓梯，同埋嗰個 wood floor。入到去嗰個客廳同埋嗰個餐廳咧，你會見到嗰個風景同埋嗰個游水池。個客廳咧，你會見到嗰個 American River 同埋嗰個遊公園喺對面。行到個廚房咧，你會見到佢48寸嘅爐頭，有2個雪櫃。有2個 cooler， 同埋有個洗碗機 spice rack， 同埋嗰個原石台，同埋咧你會見到嗰個廚房咧會好靚。個早餐房咧，你會見到嗰個風景。第1樓咧，你會見到有個 office 同埋個 bin 同埋嗰個睡房，全部喺第1樓嗰度。第2樓咧有個樓梯，同埋咧仲有個電梯。個主人房咧，你會見到嗰個 American River， 同埋咧好多窗門可以見到嗰啲風景。喺嗰個主人瞓房咧，你去行出去嗰個圓台，同埋咧夜晚黑咧，你會見到嗰個山同埋嗰個河。第2樓咧，你會見到第2嗰個主人睡房，同埋其他嗰啲房可以俾人哋玩，同埋可以瞓。間屋咧仲有4個 security camera， 同埋個 monitor， 有個 fire sprinkler system， 同埋咧個間屋咧全部都有個 surround sound。行出去嗰陣時咧，你會見到個游水池，同埋咧你可以見到嗰個 Sierra 嗰個山。嗰個游水池咧仲有間屋，嗰度咧最好俾朋友喺度玩，同埋可以 relax。呢間屋咧係第1。呢間6個睡房、5個半廁所咧有6000尺。如果你想睇呢間屋咧，你即刻打俾我，我個名叫李錦良，我個電話就係916-537-2963，916-537-2963。